要做個精明嘅消費者咧，我成日都話㗎，除咗睇面價之外，你仲要睇埋呢件貨嘅真實價值係幾多，咁你先知抵唔抵買㗎嘛。今日咧就同大家帶嚟呢部平治嘅 A200，而家價錢係34.9萬，月供咧唔使4000蚊。究竟呢部最入門嘅 Benz 抵唔抵買呢？唔加錢又會有咩配備呢？今日就等我 Top Gear 嘅格價專員同大家研究下啦。咪住，未完㗎！我哋除咗 YouTube 之外咧，仲有 Facebook 啦 ，Facebook 嘅 Drivers Club， 仲有 IG， 麻煩大家同我哋 like 晒佢。另外買埋雜誌。A200用嘅係1.33公升 Turbo 引擎，代號 M282，係平治同雷諾日產合作研發嘅。馬力咧有163匹，就咁睇數字咧好似冇乜特別咁，但係大家可以計下數啦。其實佢係每公升輸出120匹，個數字咧係仲叻過 A250嘅。嗱，我哋又對比下香港有賣嘅同級車款啦，寶馬 118i 1.5公升3氣缸 Turbo。馬力140匹，佢嘅輸出咧係每公升93匹嘅。當然呢個數字越大咧，唔代表操控越好嘅，純粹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咁入門嘅車，如果你話個感覺揸落好似200匹咧，咁就呃你噶啦。同埋你亦都唔會對於入門嘅車個馬力咧有啲咩特別嘅要求嘅。咁但係咧，唔知係咪因為我冇乜特別嘅要求啦，咁我揸上手咧，我會覺得有 surprise 喎。特別係起步嗰一刻咧，一踩嗰下，其實個反應係非常之快嘅，唔會覺得好立啊，要等一陣先起到步。我覺得呢部車係冇呢個感覺嘅。咁第二個 surprise 咧就係comfort 嘅時候個反應係算快啦，但係咧當我一拍過去 sport mode 嘅時候咧，我覺得成架車個反應就即刻好似生猛咗咁樣。特別係我轉咗去之後，跟住進油啦，咁原本咧係行緊5波6波咁樣嘅，佢即刻跳低幾個波，然後咧個轉數即刻上到去4-5千轉啊！咁當下個反應其實係真係好快嘅。咁我覺得呢一個 mode 咧最啱就係要嚟切線啊，突然間想加速嘅時候用，咁就非常之啱用嘅。咁我諗大家都會想問嘅，究竟 A200同 A250揸上去個反應會係相差幾遠呢？加速會唔會慢好多呢？咁當然啦，馬力上面個分野都係有嘅，即係160幾匹同200幾匹，咁一定係力水上面有分別啦。咁但係咧，比起力水，我覺得更加關鍵嘅就係個氣氛上嘅分別啦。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之前我試 A250嘅長期測試，咁我喺條片入面就講過，我好深刻咧，就係 A250個避震咧係偏硬啦，同埋個行程係好短嘅，咁令到你揸上去嘅時候咧，覺得偏蹬啦，同埋係會有種好 sporty 咁嘅感覺。雖然兩部車都係用一個叫做 lower 嘅 comfort suspension， 即係話 low 得咗15mm 啦，咁但係個反應咧都好唔同嘅。呢一架係偏向舒適多好多嘅。咁睇翻數據啦，大家個頭個懸掛係一樣嘅，都係頭麥花臣，但係後懸掛咧 A200係用扭力梁，而 A250咧就係用4連桿嘅。咁你可以見到其實 A250佢個取向都係偏向一啲運動性啦 sporty 啲嘅。咁呢一部咧就係舒適啦，日用為主嘅。作為後面嘅乘客咧，咁坐呢一部係會舒服啲啦，冇咁蹬嘅。第二個氣氛上嘅分別係邊度嚟嘅咧？就係個波箱啦。咁雖然咧 A200同埋 A250都係用7速嘅雙離合器波箱啦，咁但係咧兩部車個 tuning 咧係有唔同嘅。咁再睇翻廠方嘅資料啦，你會見到 A200佢嘅 coasting 同埋 eco start stop 嘅時間咧係可以容許你長啲嘅。咁可想而知咧，呢部車其實都係偏向於慳油啦，日常揸車用多啲嘅。咁講開慳油咧，其實個引擎都有幫助喎，因為呢一副點3嘅 turbo 咧就有2項幾特別嘅技術都想同大家講翻嘅。第一樣咧就係當你低 loading 嘅時候咧，佢有2個氣缸咧係會閂咗嘅，咁就慳到油啦，大家都知啦。第二樣咧就係佢個氣缸頭咧，其實係有一個三角形咁樣嘅設計嘅。咁呢個設計咧就會令到個引擎嘅效率高啲。咁加加埋埋咧，咁啊即係又係慳油咗啦。咁所以官方油耗咧 A200係達到5.2去到5.6個 liter per 100 km。咁我諗對於小型歐洲嘅揭背車嚟講都算慳油嘅。
簡單嚟講，我會覺得 A28同 A250咧個分別就係關乎個氣氛上面啦。咁呢一部車咧，相較於 A250係會適合你日用揸啦，後面乘客咧坐得舒舒服服，咁同埋咧加速嘅時候起步係快啦，揸落去咧好順暢、好爽咁樣嘅，同埋你需要嘅時候咧一轉去 Sport Mode，其實個加速反應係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頭先開場都講過啦，我要研究呢架車抵唔抵啊嘛。咁我首先講幾樣，我覺得作為駕駛者咧，呢部車係抵嘅原因先。第一樣咧就係呢部車有 Paddle Shift 嘅喎。哇 ，Paddle Shift 呢啲嘢對於歐洲車嚟講，其實都算係高級嘢嚟嘅喎。咁唔熟車嘅咧，我都簡單講下啦。咁有個 Paddle Shift 你就可以手唔離軚嘅情況下做加減波啦，咁去調節你嘅波段嘅。咁有啲車咧，如果冇 Paddle Shift 咧，就係靠你中間嗰支波棍去做加減波嘅。咁呢樣嘢咧，我自己覺得梗係有好過冇啦。咁但係我又諗，點解一部咁入門嘅車都會有 Paddle Shift 咧？喺 Benz 身上好似又有啲合理喎。點解咧？因為其實而家大部分嘅 Benz 都轉咗做軚波啦。咁即係話中間咧你就冇一支波棍，即係你就算冇 Paddle Shift 咧，你都做唔到加減波咯喎。咁所以有 Paddle Shift 咧，變相好似係有少少係都應份要俾大家嘅，因為始終都係歐洲車啊嘛。咁我而家又講下，其實大家都係歐洲車，而家香港有嘅，譬如話寶馬嘅 E100i 啦，最入門嘅。咁其實而家咧係冇 Paddle Shift 喎，咁所以變相呢一部喺呢一方面咧，我自己覺得係加咗分嘅。另外啦，好多人會覺得，作為一部入門車，會唔會好多好基本嘅安全系統會削咗好多咧？咁我講下啦，基本嘢，譬如你話 Parking Sensor 啊、泊車鏡頭啊，呢部係有啦。或者係安全系統，譬如話係 Active Brake Assist 啦，呢部車都有嘅，所以我覺得咧喺安全配備呢方面都叫做合格啦。好啦，第三樣咧就係 MBUX 啦。咁詳細呢個系統點用咧，我就唔多講啦，因為之前其實喺 A250長期測試嗰段片，其實我都示範過點樣用啦。嗱，大家先唔好理呢個系統你話實唔實用先，但係咧透過語音去控制部車嘅功能咧，我覺得對於駕駛者其實係有一定嘅作用嘅，起碼你有得揀啊嘛，即係唔需要雙手離軚就可以操控到部車嘅某一啲功能啦。咁我自己試完之後咧，我覺得我最常用嘅有兩個嘅，第一個咧就係校冷氣嘅溫度啦。咁你就咁可以同個系統講啦，即係譬如你話你好平靜咁叫咗佢出嚟，咁你就同佢講話我好凍，我好熱，又或者係將個溫度調去20度咁樣，咁就 OK 嘅啦。第二樣咧就係校台啦，咁有時聽下收音機啦，可能我突然間想轉台，咁我可以同佢講話麻煩將收音機轉去乜乜乜台啦，咁樣咁就 OK 嘅啦。我哋睇下配備啦，原來咧 A28同 A250嘅基本設備係差唔多嘅。我揀幾樣特別啲嘅嚟講啦。首先咧就係 MBUX 頭先講過啦，咁呢度咧而家係10.25寸加10.25寸雙 mon 嘅系統嚟嘅。以前 A28咧其實就係7寸嘅標板配10.25寸嘅中央 mon 嘅，咁而家咧兩個都變晒大 mon 啦，睇落去就有型啲啦，一體啲啦，好似有個大銀幕咁樣，呢個係值得加分嘅。第二咧就係個軚盤啦。其實咧，佢呢個軚盤你唔好睇佢好似好複雜咁啦，其實都幾好用嘅。咁咧，佢右邊咧有個 touch 掣啦，就係用嚟控制右邊個 mon，即係標板嘅。左邊咧又有一樣嘅 mon 掣，咁就用嚟控制呢一個中央 mon 嘅。其實好多車廠咧個標板都可以用軚盤嚟控制，咁但係中央呢個 mon 咧都可以用軚盤嚟控制，就比較少啦。印象中之前見到 Audi 啊、寶馬嗰啲咧，一係就要 touch 啦，一係就要用嗰個扭掣嚟做嘅。咁而家咧有呢個系統，咁你就可以唔需要雙手離開個軚盤，都可以做到一啲基本嘅控制。譬如可能係好快咁打個電話啊咁樣啦。咁當然其實我哋都唔建議大家揸車嘅時候做咁多操作嘅。咁但係呢一個都係俾大家多一個選擇，我覺得係好嘅。跟住我哋不如睇下呢部車嘅 trim 啦。你見到呢一啲咧有啲紅線位啦，都有啲驚皮嘅，咁感覺上其實都幾 sporty 嘅。仲有呢張凳咧，其實都係呢個 AMG line 嘅一部分嚟嘅，其實都幾包嘅。咁我哋又睇下有啲咩間隔啦，因為中間咧佢冇咗波棍啊，變咗軚波啦，咁所以其實呢個位咧係多咗好多空間嘅。前面有個間隔啦，呢度兩個杯架，
咁呢度咧有個位可以俾你插 USB 線嘅，其實佢呢個係 Type C 嚟嘅，咁你要買翻條 USB C 線咁先用到啦。呢度一個 USB， 咁呢一度咧其實都仲有一個嘅。關於配備咧，仲要講埋呢部車有啲咩 option 嘅。咁其實之前 GLB 嗰段片都講過啦，而家 Benz 就興做一啲 package 俾你揀嘅。呢部車有兩個 package 嘅。咁第一咧就淨係加個 smartphone integration， 咁即係話加4900蚊就可以用 Android Auto 同埋 Apple CarPlay 啦。咁係方便嘅，咁俾你將個電話就可以投射到個 mon 度，咁可以用 Google Maps 做導航啊、打電話啊、聽歌、send message 咁都 OK 嘅。咁另外一個咧就貴少少啦，26000左右，咁就係 smartphone integration 加埋呢個天窗嘅。呢一類小型嘅揭背車咧，上車通常都要就下個頭位嘅。咁但係呢部咧，我就覺得還好啦。頭先都冇刻意咁去就嘅。要講講先，其實呢一部 A28即係 A Class 啦，同其他同級車比較，譬如係 A3 Sportback 啊、寶馬嘅一系啊，咁呢一部咧，無論係長度啦同埋輪軸，佢都係最長嘅。咁俾大家一個參考啦。咁而家嘅空間咧，我前面就有3個拳頭位左右啦。頭頂咧，大家見到啦，係充裕嘅。咁我唔可以作準噶嘛。頭先咧揾同事問過啦，咁佢哋身材比較高大嘅，坐落嚟咧前面啦、頭位啦都夠嘅。佢哋話都唔算太壓迫嘅。咁就算你唔夠位咧，我覺得都 OK，因為隻腳咧可以伸入去前座底下度啦。咁所以成個坐姿都係舒服嘅。唯獨是咧，我覺得個坐墊個承托可以多少少，咁就 perfect 啦。同埋咧，佢個側窗咧係偏細嘅，咁冇辦法啦，因為要就翻 hatchback 個形態同埋有少少 sporty 嘅感覺嘅。咁我哋又係咁意睇下後面有咩設備先。咁門邊咧有位係放水啦，呢度有個網袋，呢度咧可以擺散燈啦，同埋有2個 USB 頭，咁但係都係 Type C 嚟嘅。咁而家講個尾箱啦。咁因為咧今代嘅 A Class 咧比以前就長咗30個 mm 嘅個 wheelbase， 你覺得成個空間咧以小型揭背車嚟講都算幾大幾好擺嘢嘅。咁我目測啦，應該都擺到3-4個篋都冇乜大問題嘅。咁同埋因為呢部車佢冇士啤胎啦，咁你揭起呢塊蓋咧，其實下面仲有少少位可以擺啲垃圾嘢嘅。咁如果你將後座放平埋咧，咁你就得到一個都幾大幾平嘅空間啊！好啦，最後我哋都要講埋佢個樣噶嘛。咁我自己覺得咧 A28 其實算係斯文得嚟，又唔會老土啦。咁而家你見到啦，已經包咗 AMG Line 嘅包圍，即係話有18寸嘅 AMG Link 啦，有裙腳啊，成套咧睇落去唔使點改都有啲 sporty 嘅味道嘅。有咩顏色揀呢？其實就有黑色、白色同埋黃色嘅。加錢嘅話有其他 metallic 嘅顏色啦。而家價錢啦就係349000蚊。咁仲有咩對手呢？其實就得翻寶馬嘅 118i 嘅啫。咁最平咧就係30萬多啲啲。咁因為 Audi 嘅 A3 Sportback 而家未到香港啦 ，Volkswagen 嘅 Golf 咧香港亦都冇得賣嘅，咁就淨係得呢2部。至於點揀呢？你哋喺留言話俾我聽啦。